咁之前咧同大家講過啦 ，CCB 同 CCM 嘅分別啦。今日主力係講咧兩個都叫做 CCB， 究竟 Bambu 嘅碳碟同埋中國製造嘅碳碟有咩分別？德國製造嘅 CCB 咧就叫做短碳，而中國製造嘅 CCB 咧就叫做長碳。短碳纖咧就係由碳纖嘅碎料加入其他物料擺入個模具裏邊加以壓製而成嘅。長碳就係佢由碳纖布加厚到一嚿嘢啦，咁之後加入其他物料再加以 CNC 切割而成嘅。短碳嚟講咧，佢係有極致嘅偷輕嘅，比長碳咧大概輕咗10%。如果通風槽咧，亦都會做到更極致。但係佢相對咧價錢又比較貴，因為咧全球咧而家暫時只有 Bambu 係做到嘅啫。但係留意一樣嘢喎，因為佢用碎碳而成㗎嘛，表面咧係比較脆嘅。我哋都試過啊，有個客咧喺出邊換呔鏈嘅時候咧，俾個師傅唔覺意坑甩咗一塊仔出嚟，咁就要揾我哋成隻要換過啦。長碳啦，確實係比短碳係重咗10%嘅，但係佢比一體式嘅鋼碟咧輕足一半有多，佢比短碳咧確實係硬淨好多。就算你細力坑佢，佢冇咁容易去甩一塊仔出嚟。長碳咧有咩唔好處咧？就話佢嘅生產週期比較長啊，同埋而家國內咧好多廠做，咁令到個質素咧其實係好參差嘅。咁建議大家咧選擇翻一啲有信譽嘅牌子去安裝啦。大家啦都會關心佢價錢嘅分別啦。咁原廠嘅碳圖咧起步咧由2萬幾至到3萬幾、4萬幾都有嘅，講緊一隻。中國製造嘅長碳咧起步咧就2萬幾蚊，但係已經係包含咗一左一右嘅碟同埋一套碳圖皮㗎啦。咁嘅性價比確實高嘅。如果你問我點揀呢？有錢又想極致偷輕嘅 Bambu 短碳，但係你話我要性價比高、要襟用嘅，可以揀下中國一啲有信譽嘅牌子。